好，正式開始我哋精靈一點嘅環節，同大家講講男士結紮手術知多點啊！喺直播室呢一度，除咗有我瑞文同埋陳家亮教授之外呢，亦都已經邀請到我哋呢一節嘅嘉賓啊！佢係外科專科醫生陳東飛醫生嘅，陳醫生你好。陳醫生你好，你好 Francis。係啊，我哋今日呢一個話題呢，其實我琴日收到呢一個嘅主題嘅時候呢，我自己係覺得哇好有趣啊！有趣嘅在於呢，就係因為我覺得呢，我哋即係都算做得多唔同嘅醫療節目啦，但係都好少講。好似咧，即係生育計劃可能會好多時係講話啊，我哋點樣可以即係係啦，生多啲，點樣去計劃點樣生，幾時生，點樣調理身體。但係咧，呢個生育計劃嘅另一個部分咧，就係即係可能有時要節制一下啦，咁樣樣。咁但係咧，男士嘅結紮真係好少講。係啊，瑞文，唔好話你咧，就算我自己醫學界成班朋友坐埋一齊咧，都好少話題或者好少同事喺呢一方面咧，有比較上深入嘅經驗同知識嘅。所以今日一個好有趣嘅題目嚟。係啊，咁啊，如果係咁啦，陳醫生，不如正就係借住今日呢一個嘅主題啦，同我哋分享下啦。其實普遍嚟講啦，喺香港，即係可能有啲生育計劃要關於即係限制生育嘅話咧，其實多唔多人或者係有幾多人咧係會即係做呢一個結紮手術？個普及率大概係點樣樣咧？嗱，你話好確實嘅數字咧就冇嘅。咁其實男士結紮手術咧就其實當然存在咗好長時間㗎啦。不過可能係唔多人講，媒體亦都少講。都真係有啲男士或者有啲家庭咧想做好嘅家庭計劃嘅時候，都忽視咗呢方面嘅。可能以前都諗到最簡單避孕套啦，或者女士嘅避孕藥啦，口服又好，打針又好啦。咁就算要永久唔想再生育啦，通常諗到結紮兩個字都係婦女結紮嘅啫。係啊。咁男士結紮咧，以前係少嘅，咁亦都少，可能係因為提供服務嘅地方唔多啦。亦都可能係好多男士或者一啲大眾啦，對結紮有誤解誤會。以前諗到結紮，可能就會同閹割扯上關係，覺得係一個對男士嘅可能男士嘅雄風啊，或者性功能啊會受損。咁其實當佢哋明白咗之後，就發現呢個結紮手術係其實係如果嗰個家庭或者男士係想永久地唔再有生育嘅能力，就做呢個結紮手術。其實創傷其實最細、最簡單，康復越少，同埋嗰個所謂意外懷孕或者係所謂失敗嘅機會，其實越最細嘅一個方法。係啊，瑞文，我一個男士，容許我即係佢急不及待要請教陳醫生。頭先一開始講得好好嘅，好多時一般市民大眾尤其是男士咧，喺呢一方面男士結紮手術都有啲誤解嘅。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解下最常見一啲嘅誤解係或者擔憂係啲咩地方呢？嗱，擔憂有幾個層面啦。譬如有啲男士一諗到做手術嗰個位置佢就會痛啦，即係有時有啲痛係唔係身體嘅痛，佢諗到已經痛嘅。大家聽有啲人諗到都痛，有啲人怕痛而唔去做啦。咁亦都有啲人係誤解誤會咧，以為結紮咁咪冇咗精液咯嚇，即係因為平時我哋講射精係有精子出嚟噶嘛。咁但係有啲人就以為咁我做咗結紮咪封嗰條路，冇咗射精或者冇咗精液，咁呢個係另外一個誤解啦。咁另外一個誤解就係因為結紮個手術位置咧就喺男性個陰囊度啦，咁同我哋個睾丸係好接近啦。咁有啲男士就以為會唔會我睾丸都冇埋㗎？好似我屋企隻狗做完手術個囊囊係冇晒嘢㗎。咁一連串嘅誤解就會令到佢哋可能唔敢去做啊，或者係忽視咗呢個家庭計劃嘅重要性咯。佢你講得係誤解，即係話以上嘅答案全部都係否㗎啦，全部都唔係真㗎啦。咁不如逐個講下啦。其實咧，即係第一樣嘢咧，就係話頭先你講其中一個啦，就係話其實冇咗或者結紮咗之後咧，冇話冇咗嚇親人咁樣講。係啦，如果結紮咗之後，其實係有精液嘅，即係話喺我哋嗰個嘅即係生理結構上面，即係精子同埋精液啊，我都唔知點樣形容啊，係唔同地方去生產，係咪咁樣樣啊？你其實我哋個精子就係男性個睾丸製造嘅啦嚇，咁當然顯微鏡度、放大鏡度睇嗰啲精子就識游識喐，好似啲蝌蚪咁啦。咁但係佢佔男士譬如射精每一次嘅精液入邊嘅成分或者個容量咧，可能係1%至2%嘅啫。95%啊、98%以上嗰啲咧，嗰啲精液係液體嚟嘅。咁嗰啲就係液體，就係我哋嗰個成個射精嘅通道，包括係嗰個前列腺嘅分泌物啊，嗰個副睾咧，我叫應該精索精管嚇嘅一啲潤滑液啊，一啲營養啊，呢啲液體平時就係令到個精子有潤滑啊、有營養嘅通道嚟嘅。咁嗰啲咧係唔會造成懷孕嘅。
咁同時個精液入邊大部分成分咧都唔係精子嚟嘅，咁所以做完手術後咧，如果唔係用顯微鏡度去睇咧，其實係根本係分唔出嘅，係啦，所以做完結紮手術啦，我哋一定要攞精液去測試，要由病理即係用顯微鏡度放大，先會見到入邊有或者冇精液嘅，係啦，肉眼分唔到嘅，係啦，冇精子係啦，表一個有效嘅結紮手術，係啦，冇錯啦，冇錯。阿陳醫生頭先開始講一點咧，我覺得係我可以想象得到嘅，你一講起嚟諗起都會痛，咁係近住陰部地方。真係唔痛咧，做呢啲手術，定係話係呢個係可接受定點樣避免減少啲咁嘅痛嘅咧？嗱，我有時同啲病人講，因為我哋有啲病人真係可能好少接觸手術，我同佢講類似剝牙咯。咁剝牙有啲人聽到都痛嘅，係啦。咁但係絕大部分嘅剝牙手術或者牙科手術啦，你剝個智慧齒又好，或者剝個蛀牙好，絕大部分9成9都係可以局部麻醉處理嘅。咁呢個男士結紮手術就係更加我哋病人可能99.99%都係局部麻醉已經處理到噶啦，因為我哋嗰個精索就喺我哋個陰囊嘅皮膚下邊嘅啫。咁要麻醉嗰個位置咧，其實就相對簡單嘅。用嘅麻醉藥其實都係我哋通常好少，我哋通常用可能2個毫升嘅麻醉藥已經足夠完成成個手術噶啦。係啦，咁就同時因為嗰個位置冇乜特別重要嘅好敏感嘅神經線嘅。咁其實嗰個痛咧就相對少，但係當然唔會係完全唔痛嚇，所以一定要麻醉之後去做手術。咁但係另一樣嘢咧就係頭先第3個即係迷思啦，就係例如睇屋企隻寵物咧做完一啲嘅即係絕育手術之後咧，佢垂頭喪氣咁樣啦，覺得佢好似真係冇咗啲紅痘痘咁樣嘅感覺喎。其實呢一個又係迷思，係錯嘅誤解嚟嘅。咁真實喺即係人類啊男性會出現一個點樣嘅狀況咧？嗱，因為我哋做結紮手術，我哋目的係嗰個男士冇咗嗰個精子，等佢唔會令到佢個伴侶懷孕嘅啫。我哋唔係想影響佢嘅荷爾蒙功能嘅，咁所以我哋就係將嗰個通道封咗佢啫，等啲精子出唔到嚟，等佢其他精液啊或者佢嘅男性荷爾蒙啊可以繼續分泌、繼續功能嘅。咁當然啦，寵物嘅絕育咧，就喺獸醫個角度咧，就係除咗佢哋唔會令到可能個狗冇 partner 啦，即係令到個狗乸懷孕之外，佢都想佢冇埋嗰個睾丸，就算冇埋荷爾蒙，減少嗰啲寵物嘅有嗰啲有啲前列腺病啊、睾丸癌嘅機會嘅。但係我哋男士當然都會有睾丸癌啊或者前列腺嗰啲病，但係我哋唔想用呢個手術去處理嘅，所以絕育結紮手術咧，淨係封咗個通道嘅啫。所以所有其他男士功能啊，譬如個勃起啊、射精啊、荷爾蒙嘅分泌係完全冇影響。另外我自己諗到個迷思，突然之間諗起，咁嗱，封咗個通道即係此路不通啦，咁谷住會唔會有問題嘅咧？其實係啊，呢個係可能另一個，即係如果有啲男士去諗，佢會諗好耐就會驚痛啦。咁其實人體好奇怪，即係好神奇咧。我哋嗰啲精子個睾丸繼續製造嘅，係咯，佢出唔到嚟，個人體會吸收嘅，佢自己慢慢會消融嘅。係啦，即係慢慢會消失啦。係啦，咁當然好少部分咧，做完手術後咧，佢早期咧係會有呢種所謂谷或者係脹嘅過程嘅。係啦，咁嗰個感覺多數人係感覺唔到嘅，身體自己處理到嘅。少部分咧，可能1000個有1個2個，佢哋嗰個谷或者脹嘅感覺咧會持續唔舒服。係啦，不過就好少會影響到佢日常生活。係啦，因為譬如我哋結紮完之後咧，如果係個患者跟進，可能1年2年5年10年後咧，佢封咗個通道一邊。就會收窄咗，因為冇嘢精子唔流通啦嘛。咁另外一邊仲有產生精子嗰邊咧就會脹咗嘅，係啦，因為佢有一啲壓力咁，但係身體慢慢會承受吸收咗咁佢人體就唔會有乜感覺嘅。陳醫生，我想提出一個問題咧，係稍微離開少少醫學嘅，醫學上頭先你解得非常之清楚一啲迷思啦。咁但係我哋講結紮手術咧，有時候你會諗男士可以技術上可以做得。女士咁多年嚟都有做呢樣嘢，點解我要選擇叫個男士做呢件事？嗱，我唔係話要大男人啊，而係通常即係過往即係好幾百年嗰個社會嗰種思想就係話，要呢方面呢，就叫屋企個伴侶去處理嘅問題，似乎好似係佢嘅問題，佢嘅責任咁樣。咁點去改變呢樣嘢，同埋點解我哋要改變呢樣嘢咧？其實呢個阿 Francis 就話唔係醫學問題，其實都同醫學有關嘅。因為如果係譬如嗰個家庭夫妻真係夠啦，2個或者3個夠啦，咁如果太太要去做結紮咧，咁個輸卵管喺腹腔嘅，佢要全身麻醉做手術咁一定係個風險大啲，收嘅時間又長啲，復原又耐啲嘅。咁如果男士做咧，可能佢就係一個可能10分鐘嘅手術，佢可能一個上晝攞個假已經做到噶啦，做完就可以翻屋企繼續工作。咁快？
係即係類似，通常我同病人講剝牙咯，你剝完兩隻智慧齒，咁都一定有啲唔舒服嘅。有啲人會想攞幾日假屋企休息，但我哋都有唔少人，甚至有啲醫生佢自己好忙啦，上晝做完晏晝可以繼續翻工嘅。係啊，咁即係我哋有時，比如類似你行路拗親隻腳，係一定會有啲唔舒服咁但係嗰個唔舒服咧，就多數人其實唔影響日常生活嘅。咁但係如果你想用女性做呢個手術，全身麻醉一連串，如果佢個腹腔曾經有做過其他手術，有好多黏連咁個女性做結紮嘅手術咧，我唔係婦科醫生啦，就會複雜好多嘅。咁以往有啲女性做結紮咧，就係佢可能係開刀剖腹產嘅時候，佢已經同醫生講定啦，咁佢就咁當然嗰陣時就簡單好多。如果佢係已經生完之後先至決定做咧，咁女士做呢個手術咧就危險性時間複雜唔好講金錢都會多好多咯。係咁個女士做聽落又真係複雜好多喎。咁但係突然之間又諗啦，就係可唔可以因為女士如果要做咗就真係永久啦。男士咧其實嗰個位置又好似幾方便唔難做，仲有嗰個嘅係咪輸精管其實都相當有一段嘅長度啦。如果後悔做完之後，可唔可以翻轉頭駁翻埋嘅咧？最文你個即係思維都好活躍咁其實係我哋其實諗到嘅嘢。就可能會發生咗，其實做到嘅。但係當然，我哋同我哋啲客人講咧，就呢個手術咧，因為有創傷性噶嘛。我哋結紮又好，駁翻埋又好，創傷都唔細嘅。我哋通常建議佢真係諗清楚啦。係啦。咁但係間唔中啦，我哋點諗清楚都好啦，都有機會改變主意或者俗稱後悔嘅。咁其實絕對係駁到嘅。咁當然啦，我哋好似裝修咁啦，要拆屋同要起屋邊樣易係啦，係啦，要駁翻埋咧喺我哋通常係泌尿科醫生去處理嘅，係一個都係屬於比較高難度嘅，同埋手術時間長，因為我哋個輸精管係好幼嘅，係啦，要顯微鏡啦，可能通常要2個泌尿科醫生，手術個時間可能要1個鐘、2個鐘先至駁通，同時通完之後咧都唔一定個精子順利流通嘅喎，因為佢。特別如果結紮時間長嘅話咧，佢個輸精管就算兩頭駁翻咧，佢裏面個構造有啲改變嘅，啲精子可能有機會唔一定去到對面嘅，所以個成功率就一定唔會去到100%噶啦。咁如果係嗰啲醫生好有經驗，或者佢結紮完之後可能1年內後悔駁翻通嘅，成功率可能有機會超過90%。但係通常有啲如果3年、5年、10年後先改變主意嘅咧，就算通翻咧，佢可以精子順利通過，導致個伴侶懷孕嘅成功率可能得翻3成、5成。係啦，咁所以就我通常建議啲男士諗清楚，要駁可以嘅，不過就好貴，成功率唔高，係啦。無論如何呢啲生育計劃其實都係要深思熟慮啦，同埋同伴侶呢，即係一齊大家去商量啦，先至去做嘅一個決定啦。好啦，咁我哋解咗好多唔同嘅迷思啦，真係想問到所謂嘅戲肉啦。咁其實實質嗰個嘅手術嘅過程係點樣去做嘅呢？以前同現在有冇分別呢？其實不如講咗以前呢係點樣做先啦，好唔好啊？係啦，嗱，其實輸精管結紮手術呢，以前都唔係話好複雜嘅，因為我哋個輸精管都係睾丸咁不過以往嘅醫生呢，如果用傳統嘅方法呢，就要開一個可能1至2個厘米嘅傷口就將成個輸精管嘅組織攞出嚟，分開個動脈靜脈咁又淨係揀個輸精管先結紮，係啦。咁所謂結紮咧，其實就唔係單從橡筋紮咗佢嘅，因為有啲人個迷思都係咪橡筋紮咗佢，唔係嘅。我哋真係如果做結紮手術咧，係要將中間一節攞走佢嘅，通常攞走一節可能1厘米至2厘米，就頭尾就用電灼啦，封咗個黏膜啦，再用啲外科嘅縫線又好，或者用啲鈦嘅夾實佢。你盡量 make sure 嗰啲精子出唔到嚟，去唔到對面。咁以往做呢個手術可能要半個鐘，可能1個鐘。傷口有機會流血又要縫針咁樣。咁其實而家嗰個方法，通常我哋坊間行內我哋醫生一般講咗就會叫做無刀輸精管結紮，因為成個手術咧可以用一啲特殊設計嘅儀器，咁可能真係完全唔需要刀鉸剪嘅。因為我哋睾丸男性嘅皮膚咧好薄嘅，咁有一啲儀器佢就可以夾住個輸精管連埋個皮膚，跟住有個好幼嘅鉸剪篤個窿仔，就淨係將個輸精管可以透過個可能係2-3 mm 或者再大啲可能3至5 mm，總之1厘米以下嘅傷口啦，99%都可以淨係抽到個輸精管出嚟，而唔影響嗰啲動脈靜脈。咁手術嘅時間一嚟短咗啦，傷到啲血管嘅機會又少咗啦，流血又少咗啦。咁成個傷口基本上唔需要縫線黐塊膠布，咁佢就會自己埋口啦。咁手術就簡單咗，咁平均同啲病人講，實際手術時間可能係5至10分鐘嘅啫。咁快，非常之神奇，真係而家。但係我又想問啦，嗱，如果係呢一個無刀嗰個方法咧，咁即係其實係
即係我自己喺度想像啦，咁唔係好知道嗰個嘅輸精管究竟 exactly 喺邊度噶嘛？使唔使通過一啲嘅影像嘅監察下去完成呢一件事咧？嗱，呢個問題如果講落去咧，有少少尷尬啦，因為其實好多男士咧都好少檢查摸自己陰囊咁，其實每個男士咧用手摸一摸咧，佢都摸到嘅，好似橡筋咁嘅，摸落咧同呢個電線，當然橡筋都有粗幼啦，摸到嘅摸到咧。咁我哋就固定到噶啦，咁摸住佢咧，我哋就可以有個鉗通過皮膚夾實佢。我其實頭先一陣有個道具，你可以睇睇。咁其實嗰個我哋陣間可以再講啊。繼續我哋精靈一點嘅話題，男士結紮手術知多點啊！喺直播室呢一度呢，有我哋嘅外科專科醫生嘉賓，佢係陳東飛醫生嘅。陳醫生你好，你好 Karen， 你好 Francis。係啊，我哋頭先呢喺新聞之前呢，就咁啱先呢，就講到無刀結紮嘅方法啦。咁啊，其實呢，今日陳醫生你都帶咗啲工具上嚟啊。其實呢，即係嗱，雖然依家呢聽眾們呢就睇唔到，但係呢，好希望呢，即係陳醫生同我哋聲音導航一下呢，話俾聽眾知。因為其實我望到啲器材呢，其實唔係話哇好複雜啊，或者係感覺上咧見到就冇咁痛啊。其實係啦，即係唔會見到啲毛管洞咁。係啊，不如同我哋分享下，其實呢一個嘅手術上面要用嘅工具同埋佢嘅用法會係點樣啦？嗱，其實呢個結紮手術而家我哋做緊嘅工具咧，就係我哋應該70年代中國有一個醫生佢發明改良咗，因為如果以前冇呢啲特別為結紮而設計嘅工具咧，用翻傳統嘅手術嘅工具咧，傷口要大啲啦、長啲啦、時間又耐啲、流血機會多啲。咁呢個工具咧，其實最特別嘅係一個鉗啦。咁個鉗就好似我哋平時做手術嗰個血管鉗咁，但係佢設計到咧就係個鉗嘅末端又變成一個圈，係啦。而嗰個圈咧，可以大家如果睇唔到，就可以想象好似你個晾衫鉗咁啦。晾衫鉗中間有個窿仔，你就可以夾住條線固定咗。咁呢個鉗有一個圈圈。就靠呢個圈圈咧，就可以通過我哋個皮膚固定，淨係夾住個輸精管，而避開其他血管組織。咁佢固定咗之後咧，就用一個又係呢個醫生佢改良咗嘅另外一個鉗。個鉗咧就個末端係尖嘅，咁就篤穿嗰個陰囊嘅皮膚，因為我哋皮膚陰囊咧特別薄嘅。咁其實唔需要刀，唔需要鉸剪，篤個窿，跟住透個窿掙大少少咧，就可以通呢個窿度咧勾嗰個輸精管出嚟㗎啦。咁成個手術傷口如果配合呢啲工具咧，就可能將一個可能要半個鐘、1個鐘嘅手術，可能變成5分鐘、10分鐘嘅手術啦。係啦。咁勾咗個輸精管之後咧，其實就係要幫佢結紮啦。結紮嗰個嘅物料又係咩嚟嘅咧？係啦，咁傳統上一般人以為結紮係咪用個橡筋紮住佢？咁就唔得嘅。如果單純用嘢紮住佢咧，其實人體個修復能力好高嘅，啲精子都會穿過去嘅。咁所以而家嘅結紮手術咧，其實我哋包括3個步驟嘅。一個就係切除，即係中間一截，可能1厘米至2厘米嘅輸精管攞走佢，就抌咗佢啦。咁個頭尾咧個輸精管咧個兩邊咧，我哋用啲電灼裂嗰個黏膜，等佢再收縮，即係封閉係啦。另外咧再加埋一啲我哋叫鈦夾，即係鈦金屬嘅好細嘅夾嚟夾住佢。咁呢鈦夾咧就係佢身體唔會吸收嘅，可以達到個永久封閉嗰啲輸精管嘅通道，盡量等啲精子通過到嘅機會變到0.0001%，即係0.0001%，係啦。鈦夾其實你都有帶到上嚟，幾大到咧？咁其實鈦夾咧，喺我哋外科啊手術上咧就用咗好多年㗎啦，因為呢種物料就佢對身體唔會有啲異物反應啦，同時佢亦都係好安全啦，即係唔會有排斥啊或者過敏反應。咁根據我哋做手術需要夾嘅組織嘅唔同，佢有好多唔同嘅大細嘅，譬如夾喺血管嘅就粗啲，譬如我哋用呢種差唔多係5mm 度咯，係啦，係5mm，係啦，咁一般上做完手術，有啲人摸一摸到㗎，其實好難摸到㗎啦嚇，因為佢嗰個大細淨係夾住個輸精管，一般嘅輸精管其實都係1個厘米以內嘅，係啦。咁亦都有時有啲朋友話：哎呀，我有呢啲因為鈦始終係金屬嚟嘅，佢哋會驚，我過海關啊、機場安檢會唔會嘟啊？咁其實又真係唔會嘅，因為而家啲現代嘅手術其實有好多呢啲鈦嘅金屬喺人體入邊咧，咁絕大部分嘅金屬探測器咧都探測唔到嘅，係啦，打到磁力共振就有機會見到啦，係啦。其實陳醫生一直當我哋用聲音導航啦，即係如果大家可以想像咧，陳醫生手上嗰把鉸剪呢，其實好似一般我哋小學生啲手工勞作咁嘅 size 嘅鉸剪。當然啦，鉸剪嗰個
頭部咧係佢有一啲好精準嘅設計，令到正如頭先所講，可以攞到我哋嗰條輸精管啦，令到做成個手術嘅傷口咧係一個好細，可能係半 cm 咁細。咁其實一個從個醫學技術上嚟講，我相信一個真係好精準，創傷性好低嘅方法。但我想褪翻後一步啦，陳醫生，我哋知道做避孕呢有好多種唔同嘅選擇方法，不下10種8種。咁我相信每一個方法大家都明白到有個利與弊嘅。咁喺呢個男性注軸手術嚟講，嗰個空間又喺邊度呢？我哋應該係要點幫佢定位法呢？今時今日嗱，通常阿 Francis 講得冇錯，因為做避孕真係有好多方法嘅，有啲係臨時嘅。亦都有啲係佢可以隨時中斷嘅嚇，譬如食避孕丸、用避孕套，佢隨時都可以中斷啊，或者我哋叫 reversible 嘅。咁做結紮咧，佢唯一或者我覺得佢最好嘅好處就係佢係真係永久啊，同埋佢話當事人佢唔需要喺佢哋性生活過程中有任何嘅阻礙，同埋亦都唔需要有一啲其他譬如藥物啊嘅嗰種輔助。不過同時佢另外一個唔好處，亦都係佢哋嘅局限性就係。佢真係呢個手術設計係永久嘅，咁對於一啲可能都仲未諗掂自己未來嘅人生規劃嘅男士或者夫婦我哋就唔建議嘅，係啦，因為佢個好處亦都係佢嘅唔好處，因為要翻轉頭，頭先阿 Karen 有講就係技術上得，不過好貴，係啦，同埋嗰個成功率又唔高，係啦，咁所以不過而家喺現代嘅特別喺香港啦生活壓力大啊，經濟環境又唔好啊，或者唔係太理想啊，社會又動盪，都其實多咗唔同嘅男士考慮呢種生育計劃嘅方法咯。咁我哋最近都睇到喺香港冇一個好明確嘅數字，喺美國，佢哋而家男士結紮手術喺美國差唔多係泌尿科段最普及嘅一個手術。係啦，係啦。咁當然好多原因，其中一個原因就係美國佢應該1-2年前有一個墮胎法。新嘅墮胎法令到女士咧，如果要墮胎會更加難啊，困難咗。咁所以就啲男士就擔起呢個計劃生育嘅可能，或者生育計劃嘅更加重要嘅角色啦。因為男士呢個手術暫時冇限，即係冇法律上限制。係，同埋喺即係整個嘅或者對比男士同女士之間啦，去做一個嘅絕育手術咧，其實都係男士嗰個風險或者係創傷都係比較低，而成功率亦都比女士嘅即係可能切斷嗰個輸精管，咁其實都係會個效果嚟得理想嘅。其實如果真係做結紮咧，男士同埋女士咧個成功率咧，其實都係講99%以上嘅啦。不過如果去到個小數點之後咧，一啲數據顯示咧，其實男士結紮嗰個成功率可能接近即係99.8%到嘅。因為男士輸精管喺體外，又要結紮封閉咗佢，相對係再高啲嘅。咁但係女士嗰個輸卵管係比較粗啲嘅，同埋佢喺腹腔入邊嘅。咁喺操作過程中咧，其實可能比男士個輸精管結紮仲難啲嘅。咁亦都有啲文獻嘅統計數字顯示，其實女性嗰個輸卵管嘅結紮，佢哋嗰個成功率叫99.5%啦，即係都係爭少少嘅。咁但係呢個小數點咧，對於嗰啲有意外懷孕嘅 couple 咧，就係一個幾大嘅影響。咁如果女士輸卵管結紮佢唔成功，咁佢就有宮外孕嘅機會會大好多嘅。咁宮外孕大家都知係另外一個婦科懷孕其中一個急症，嚴重嘅機會致命嘅添。如果萬一佢有宮外孕，但係陳醫生，我相信如果講結紮手術，過往傳統啲人都係諗女士多啦。咁我亦都聽過過往幾廿年前，即係媽咪嗰啲姨啲年代咧，咁我做結紮手術啦，生夠啦咁樣，都似乎係一種社會嘅一種嘅。好似約定俗成咁樣，好約定俗成咁，好似呢個女士承擔呢個責任咁樣嘅。嗱，今時今日，如果個男士嚟你嘅專科診所，想話攞你嘅意見，佢都好有心想嘗試或者決定做呢個手術。你一般嚟講，你會覺得有乜嘢特別嘅因素咧？你會覺得個當事人咧，你可能都仲未係得嘅，你要小心嘅，即係你會。點樣會分別呢啲咁嘅男士？邊啲覺得會好鼓勵佢 OK 啦？你係可以啦。另外一啲就係你都係翻屋企諗清楚先啦。你會點考慮法咧？嗱，其實呢個男士結紮手術最適合嗰啲就係有小朋友啦，可能早係2個以上啦嚇，夫妻都達成共識嚇，咁去做就最穩陣，佢後悔機會最細。咁呢個結紮手術咧，有啲文獻顯示咧，大概5%嘅男士咧會後悔嘅。即係喺佢做完之後會後悔嘅。咁呢5%會係咩人咧？
大部分都係可能係未有小朋友嘅，或者係未婚嘅，或者係30歲以下嘅。因為你大家都想象到啦，佢哋嗰個年代以為自己好清晰嘅決定，隨住佢嘅人生嘅道路唔同咗，家庭狀態唔同咗，佢會改變主意。咁所以特別而家我哋會好強調，如果係頭先講嗰啲30歲以下未結婚啊，或者未有小朋友啊，我通常會建議佢翻去有個冷靜期，可能半年後你決定咗，你再翻嚟同我哋傾。係啦，咁當然我哋亦都間唔中見到有啲男士，不過呢個係比較少部分嘅，佢哋可能真係好年輕嘅，可能係可能未到30點，可能20幾，但係佢哋以為自己有好清晰嘅人生規劃，咁佢哋就好想做手術。如果我叫佢等半年呢，有啲男士係好焦慮嘅，佢係好辛苦嘅。你叫佢遲啲做咧，佢好想即刻做嘅。咁但係喺我哋角度，我就覺得佢有機會後悔，有一個心智未成熟，我就話我哋可能有時會轉介個心理科醫生，或者精神科醫生，同佢做一啲評估。咁真係嘅，有啲男士年輕呢種咧，佢好想做，佢真係唔介意去俾個精神科醫生同佢做一啲評估。而我哋精神科嘅行家出到一個文件，證明佢呢個男士真係心智成熟㗎啦，佢明白晒所有嘅 consequence 嘅，包括將來會後悔，佢後悔要付出嘅代價。咁我哋都會同佢做，因為暫時香港法例上咧，佢18歲以上嘅男士，佢有權去做呢個consent 或者同意書去進行呢個手術。係，所以其實喺嗰個嘅即係面診嗰個流程咧，都係要相當小心啦。醫生亦都係好謹慎。好啦，咁到真係當半年之後翻嚟，話我都係決定要做啦。咁係即係隨意下個禮拜大家得閒就嚟做啊？定係需唔需要有啲乜嘢嘅準備嘅功夫嘅咧？咁譬如如果呢個係術前嘅準備就。其實所有嘅手術咧，我哋都會而家咧，因為方便咗好多咧，我哋個溝通會有一啲手術嘅同意書啊，或者手術前後嘅護理啊，要通知嗰個當事人咯。咁因為實際嘅手術相對簡單，咁佢哋一般要知道手術前如果佢食開一啲藥物，咁我哋建議佢停嘅。譬如如果食開阿士匹靈啊，或者食開而家好多人食啲supplement啊，佢有機會令到流血嘅機會大咗。咁如果係非必要處方藥，我通常建議佢停1個禮拜。係啦，咁術後我哋建議佢可能就頭嗰24小時唔好安排去搭飛機啊，唔好係有長途旅行啊。咁術後可能係有1個禮拜唔好做嗰啲唔好安排做嗰啲譬如劇烈運動啊，打波、游水、踩單車、性生活，一般停1個禮拜就可以噶啦。係做完啲手術之後咧，你一般會建議頭先所講嗰幾樣嘢之外咧，會唔會有啲係罕見但係有機會會突發嘅問題？如果出現嗰啲事咧，你要叫個當事人或者男性咧，要第一時間要翻嚟揾你咁樣嘅咧？都有嘅，因為任何手術就算幾簡單幾安全都好，都有機會流血嘅。咁我哋間唔中都有啲係手術後個傷口可能有啲好細嘅血管滲血。咁其實譬如如果我哋打針喺手臂啊、身上，我哋可以撳住佢咧。咁但係陰囊嗰個位置好難撳嘅，或者皮膚好鬆嘅。咁如果佢唔有滲血，佢唔及早睇醫生，有時會啲淤血積咗喺陰囊度，進咗個波咁嘅嚇。所以我哋會提啲男士，如果有瘀啊、腫啊，就盡快翻嚟覆診啦。咁如果佢有呢啲情況，咁要止血就都相對簡單。係，所以整體嚟講咧，其實即係藉住呢個機會，我哋又咁少講呢一個話題啦。會唔會有啲嘅即係或者係心得或者係忠告啦，俾一班嘅聽眾或者尤其是男士們呢？咁忠告就唔敢講啦。不過因為我哋實在太多唔同嘅男士嚟做呢個手術咧，我哋都有時覺得一個男士特別喺而家，佢及早為自己嘅人生做一啲好嘅規劃嘅，好好嘅。因為我哋有時有啲案例咧，佢生咗4個先嚟做手術，咁我同佢傾翻，可能佢4個咧都唔係佢人生規劃之中嘅。咁大家可以想象，每一個小朋友令到一個家庭啊，或者一個人嘅人生規劃嘅會好唔同嘅。咁同時亦都有一啲男士咧，佢其實自己唔係好想做嘅。不過係個太太要佢嚟做嘅，因為佢太太可能佢要食避孕丸啊，或者用嗰啲子宮環啊，其實嗰啲雖然都有效嘅避孕方法，但係造成個女士係好唔舒服嘅。咁佢個太太就可能好想個男士去做。有啲案例就幾感人嘅，譬如嗰個男士係話見到太太生完1個2個，哇好辛苦啊，好痛啊，又要開刀啊，都唔想太太有下一次呢啲痛啊，咁咪就以身去即係去擔起呢個責任。係啦，咁好多唔同嘅故事。不過就係最好就係自己有清晰嘅計劃啦。咁當然同太太啊或者伴侶溝通清楚係最好啦。係好啊！今日咧好多謝陳醫生咧同我哋分享呢一個話題啦。咁我覺得呢一個都係值得大家去深思，係可能係
要改變大家嘅文化或者係固定嘅根深蒂固嘅一啲嘅思想。不過點都好，真係溝通，伴侶之間嘅溝通係最重要。再一次多謝陳醫生 ，thank you。多謝。